我哋而家咧已經嚟到大阪嘅臨空城 Outlet 啦。咁我哋啱啱咧就搭 JR 線，然後過到嚟呢一邊。咁我哋由梅田搭車過嚟咧，大概車程都需要1個鐘左右。咁我哋啱啱先就放低咗件行李寄存啦。咁而家咧就嚟到一個商場仔，咁要通過呢一個商場之後咧，再行出去臨空城嗰邊嘅。咁呢個商場咧會比較多嘢食，有啲 food court 啊咁樣嘅，同埋有啲賣手信嘅地方。咁陣間咧再直行啦，由呢個門口出到去嘅話咧，就會係臨空城 Outlet 嗰邊嚟啦。咁我哋咧就行一行呢個商場啦，睇下最後一站睇下啲咩衝刺玩埋佢。啱啱未行到去臨空城嗰個商場，經過一個商場仔啦，又見到間飛蘭 ，yes 就已經買咗嘢啦。咁佢呢個商場咧都可以退稅嘅。passport。咁我哋咧啱啱咧就行咗嗰間飛蘭嘅餐廳添嘅鋪啦，咁然後就買咗2件衫，1件外套同埋1件衞衣。而家 Outlet 咧佢好多都做緊轉季啦，所以冬天嘅款咧好多佢都做緊 discount 有平嘅。咁我哋啱啱先買咗2件啦，有一件就4折，咁然後另外一件我都唔知啦，咁反正就係有平啦。咁我哋而家咧出嚟呢個位置咧就真正先至係臨空城嗰個位嚟嘅，咁前面有個好大個摩天輪啊！咁我哋今日嚟咧係星期一啦，星期二啊，星期一定星期二咧？星期二。咁所以咧，而家今日現場人流都唔算好多嘅。咁呢度咧亦都有好多唔同嘅品牌嘅一啲衫啊、袋啊咁樣啦。我成日都用呢個牌子，我中意用呢個牌子啊。呢個係幾多錢啊23100，未退稅嘅。咁仲有 discount 嘅，佢有4折嘅而家呢個。而家 Coach 呢啲銀包咧都做緊60% off， 同埋有啲手袋啦，都好靚喎。佢仲有幾隻色嘅，有隻深色啲啦，同埋黑色呢個皮。藍色呢隻都好靚喎，佢有個車厘子咁樣勾喺側邊咯。雖然佢細細隻咁樣，小廢包裝得唔係好多嘢，但係佢啲色真係好得意咯。呢個有一隻蘑菇嘅。啱啱睇咗嗰個銀包啦，就大概折完之後港幣1000蚊，1016咁樣左右。咁呢啲銀包咧，佢就大隻啲啦，有埋拉散紙嗰個位置嘅。咁一樣啦，都係做緊 discount 嘅而家。呢個就深色啲、細隻啲嘅個 size 相對上。唔係28800。哦28800，係啦。計咗 discount 同埋連埋稅之後，大概港幣1470蚊，咁都平喎。OK 喎，係嘛？係啊，都靚，靚唔靚啊 ？OK 啊，佢有4隻色嘅，咁總共有呢一隻啦。我中意色。佢都大隻嘅，呢個實用嘅。咁佢入邊咧有2個位置啦，2個間隔內籠，咁入邊仲有條繩跟住嘅。斜孭大？可以斜孭啦，或者咁樣手抽都得，都方便嘅。size 都大。咁佢另外咧仲有黑色啦，我要變咗個銀包係喎，仲有跟咗個銀包嘅，咁唔使買散銀包喎。咁另外仲有呢個啦，呢個會唔會靚啲咧？classic 啲呢個款，我中意正色喎。呢個就有 Coach 嗰個 logo classic 啲。咁另外佢仲有一個深色嘅，我覺得佢其實呢個袋都幾靚咯。我見佢而家出咗呢一隻咧藍色，佢大 size 嘅一個勁大嘅 size。呢個就有啲絲絨啦、燈芯絨咁樣嗰隻，仲有啲香水啦。另外呢邊 Coach 啦，呢個就係男裝嘅。OK 啦，送俾我男朋友先。佢銀包，佢邊隻款好咧？佢哦 ，Today more discount。哦，佢話今日有更加多嘅優惠，就有6折嘅。我覺得佢中意啲簡單啲，16200 yen。哇，827蚊港幣咋，超級抵喎！我想講個銀包。好，假隻我哋睇咩色先？我哋啱啱先咧，經過一輪嘅瘋狂購物之後咧，而家買咗2大袋。咁我哋買咗女裝咧，total買咗2個袋、2個銀包。咁呢邊咧就係男裝嘅 ，for man 嘅呢間。咁我哋都買咗隻銀包。咁而家咧嗱諗啊，因為時間好趕急啊，我哋而家得翻2個鐘鬆啲時間行啊。
咁最後咧都係揀咗藍色嗰個款啦。雖然咧白色嗰隻咧係我中意啲袋啊嗰啲咧淺色啲，白色嗰啲比較靚啲嘅，比較襯我啲，同埋細隻啲嘅。咁但係咧我又覺得我個 Gucci 已經係白色啦，然後有一隻實呢嗰個又係有啲深色、灰色、最星力場卡食嗰隻。咁所以諗住揀隻咧自己冇嘅顏色，咁所以就揀一隻藍色。咁我覺得嗰個藍色咧都好靚、好型格咯個感覺，襯衫應該都好好睇嘅。咁我直接買咗嗰個啦。咁我連埋個銀包一齊買咗嘅，再跟埋我男朋友咧都買咗個藍色嘅銀包，咁跟埋一 set，咁就係一齊用啦。邊個好啲啊？睇下。咁我哋而家就行咗過嚟呢一間。OK 喎，中意淺色嘅衫喎，仲有 discount 嘅喎，冇 hea 你嘅喎，啲鋪真係，你睇下7折啊！呢個熒光黃色，襯唔襯頭先藍色個袋咧？好似爭啲，兩個都太搶色。呢個黃色 OK， 試試黃色，紅色反而唔係好襯我。好唔好食啊個包？食到咁樣咯，好食啊！點韌啊？我哋啱啱先行過嘅時候咧，見到一間 bagel 啦，咁就行咗去買咗間 bagel 嚟食。咁佢另外咧行出嚟呢邊之後咧，佢都有好多其他唔同嘅大 brand 嘅。咁呢度有個噴水池啦，好涼爽啊！今日個天氣簡直係。應該我哋一路係咪行晒啦？咁都有啲係賣啲碗碗碟碟啦、家庭用品啊、櫥櫃用品咁樣嘅。咁呢啲比較難帶翻香港啊，咁我哋就冇特登行入去睇啦。高爾夫球啊，咩嚟㗎？睇下咯，睇下咯 ，Special Pie Lando 啊，杜拜朱古力喎，識唔識啊 ？Mary 識唔識啊？都唔知喎佢連朱古力咧，佢都有 discount 啦。咁呢原本咧就係1500 yen，咁而家大概平咗500 yen 左右。硬啲 OK 喎。如果大家咧想買呢個 Lando 嘅話咧，可以嚟呢度直接買嘅，因為佢好多咧都有 discount。即使你散件裝咁樣呢一啲咧，佢都有 discount 嘅，同埋好齊全啊啲顏色都。或者如果咧想送禮嘅話啦，佢好多 pack 好咗呢一啲咧，都係有 discount 咗嘅，少少啦，係啦。咁樣一盒咧就好方便啦，就咁一盒成盒送，乜嘢顏色都有，雜楞。仲有啲日本限定嘅櫻花咁樣顏色啦。呢啲好方便，咁佢有個 sample 嘅，咁呢啲啦就一筒啦，細 size， 呢個就大 size， 咁8個啦，咁佢都有 discount 嘅，咁佢呢度咧都有寫咩味咁樣嘅，海鹽啊，我要海鹽味啊，邊度啊？呢隻海鹽，咁呢個就係曲奇啦，佢全部都有寫味嘅，哇好正喎，好似真係。我哋而家已經攞住個袋喺度執緊啦。咁咧，其實你如果咪揀呢啲自選嘅話咧，咁佢都有 discount 嘅，95折啦、9折啦，咁樣如此類推啦。我哋啱啱先咧就自己執啦，執咗一大袋啊。咁計翻咧就係港幣大概300零蚊左右啦。但係咧佢買到600 gram 嘅話咧，其實佢會有個 discount 喺度嘅，咁所以就已經折咗㗎啦，減咗 discount。係啊，都 OK 嘅。咁我哋而家就唔好俾其他嘢嘥咗我哋嘅時間，繼續行其他地方。睇下咯，呢件得啦，佢差唔多。呢件得啦，呢件呢個買俾 Evan 啊。計翻港幣咧，佢呢個係有6折啊。咁所以計翻港幣大概128蚊左右。靚唔靚啊 ？OK 嘅，係啊，合理啊。咁呢間都多男裝嘅 T 恤啦。呢個色咧，你覺得佢着呢個色好唔好睇？試下 OK 啊。未試過呢個色喎。OK 嘅。呢個仲折得多啲添，好似。7折啊，唔係啊，嗰個折得多啲。係咪啊？呢個4。OK 啊，幾型啊！到呢件。睇中咗啲袋啊，好得意啊！我頭先已經買咗個 Coach， 呢個好夏日啊，喺沙灘幾啱。佢呢都有 discount 㗎。哦，佢呢度有寫嘅，買夠2件咧就再有9折，3件咧就8折。
咁佢連啲外套呢啲咧都有 discount 嘅。貝特仔啊，仲有泳衣。唉，買件泳衣自己着都好。咩啊？我唔要核突。咁呢邊咧仲有啲外套嘅款式啦，同埋鞋嘅。呢個綠靚啲定係呢個3件有8折喎。揀多件啊，白色啊，白色唔好啦。佢快快辣辣塌塌唔好，我都唔想白色，但係佢成個呢隻色咧，呢個色好舊。係咯，核突嘅。臨空城歐麗係大阪最大型嘅歐麗，亦係最近大阪關西機場，交通方便，可以作為上落機前後嘅購物點。大部分商戶都有4至6折，而且環境好大，行得好舒服。建議可以喺呢個歐麗大概逗留5至6個鐘。因為我哋當日時間好倉促，所以大概行咗成個歐麗，行咗幾個鋪頭就趕住飛機返香港。如果大家下次見到有靚嘢筍嘢，都可以介紹俾我。我哋下條片再見，芝麻沙門。